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啦。咁咧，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次條片嘅話咧，咁啊同大家講咗啲 LEGO 啦。咁咧就今次咧就講咗係 Kiva 腰帶先啦。咁因為其實之後都會有好多片啦，咁所以咧講翻之前嗰啲未清嘅嘢先。咁咧條帶咧拎翻嚟啦。咁咧但係咧隻 Kiva Bear 咧仲未噴到油啦，因為費事俾人話噴完之後核突啦。咁因為拍完之後咧就唔會見到佢噶啦。咁所以咧噴得核突咧都係我對住佢嘅啫。咁所以咧費事俾人話噴得核突咧，或者游得核突咧，或者咧游完之後唔知有其他唔知咩啦嚇。咁所以咧就費事大家又話佢樣衰啦，有啲有路啦。咁所以咧就俾咗大家睇，我係二手買翻嚟嘅嗰個樣先。咁之後嗰啲咧都係我對住佢嘅啫。咁咧就玩咧，其實我唔係好識玩嘅。其實頭先咧就我喺度咁樣玩緊佢啫，不過咧我想拍得恐怖啲咧，咁所以就熄晒燈嘢。咁咧 Kiva 腰帶咧應該大家熟過我好多嘅。咁一帶喺後邊啦，咁跟住咧佢啲笛咧6支笛咧就喺度啦。咁咧但係咧我就玩咗隻 Kiva Bear 先，佢咧就仍然伸得開啦，咁但係好少伸開啦，伸開唔知做咩啦，係咪？因為放我條帶度都係收埋隻嘅啫。咁咧就變咗身先啦。咁咧變身咧就係咁啦。咁咧應該大家熟過好多啦，點樣可以變到身係咪？咁咧拎翻出嚟咧就係呢度開翻粒的啦，跟住就掹佢出嚟啫。咁咧原理咧就係揩到呢度啦。撳呢粒掣入去後邊啦，咁後邊仲有4粒掣啦。下邊嗰4粒掣咧就係俾啲笛用嘅啫。咁佢咬我咧就喺呢度啦。變身咧就係呢度後邊粒的啦。咁呢度咧就變身噶啦。咁咧就逐支就塞翻落去啦。咁咧，但係我啲笛咧就唔擺翻落條帶度啦，因為擺完落條帶我都睇唔到嘅啫。咁我咧就咁一支伸落去玩咧就算啦。我唔係傻咗啊，因為咧佢仲有一個好 hea 嘅版本嘅。佢完全唔聽講啦，咁算啦。
我琴晚玩呢，就不停俾個好 hea 嘅版本我，跟住呢，我想要佢正經啲呢都唔得，咁而家呢，要佢 hea 啲呢，佢不停正經，我唔知想點。咁呢，呢個就係個飛龍嗰個castle 啦。咁呢，跟住呢個呢，就係電單車嘅。咁呢，跟住到嚟到其他變身呢，就逐個整下佢啦。我模仿緊呢，佢有冇氣俾佢咬緊啊？最後呢，就係呢支啦。其實我原先係好想買 Dark Kiva 腰帶，但係實在太貴啦。咁呢，我試下再整一整佢睇下，整唔整到個可 hea 嘅版本出嚟先。終於聽話啦，佢終於都可以好 hea 咁樣講咗 wake up 啦。Wake up！ 咁咧 Kiva 腰帶咧就係咁啦。咁點解無啦啦買 Kiva 腰帶咧？我唔係諗住用嚟拍，我要輕先嘅。咁因為咧而家我要輕先咧都唔拍住啦，因為實在太忙啦。咁咧買 Kiva 腰帶嘅原因咧，其實因為咧。我喺幾時咧？好似喺舊年，唔係喎，好似係半年前。半年前咧就好想咧買翻 Kabuto 同埋 Kiva 嗰條腰帶嘅，因為咧我覺得 Kiva 腰帶咧，你可以後邊咩都唔俾我，笛都唔俾我，你淨係俾隻 Kiva 俾我得噶啦，因為我淨係中意隻 Kiva band。咁咧 Kabuto 嘅腰帶咧。我都係中意嘅，咁但係你知卡比圖腰帶係幾錢㗎，咁所以咧就唔係我嘅 target 啦。咁完成目標咧，其實我有好多個願望嘅，喺即係未做海姆之前都有幾個願望嘅。咁咧我會將啲願望咧慢慢去成真㗎啦。咁咧 Kiva 腰帶咧就係第一個願望嚟嘅。咁咧而家終於都買到啦，咁咧同埋其實呢條帶咧就唔係好貴嘅啫，
咁如果你叫我好貴咁樣買一條 Kiva 腰帶嘅話咧，咁我真係唔會買嘅。等同於 Dark Kiva 嘅情況。Dark Kiva 咧，其實咧我都係好想買嘅，但係咧實在太貴啦，咁所以咧就放棄咗啦。Dark Kiva 腰帶，因為 Dark Kiva 腰帶其實唔係喺我嘅範圍之內，只不過係因為嗰陣時買完條 Kiva 腰帶翻嚟，跟住就不如睇下 Kiva 嗰套成套啦。咁跟住咧好快咁5日咧就睇晒咁多集啦。咁咧睇到最尾咧，Dark Kiva 突然間彈出嚟喎。咁我心諗，咦，點解佢嗰條好似仲靚過 Kiva 嗰條嘅咁？跟住咧就突然間中意咗 Dark Kiva 啦。咁但係咧出去揾下望下幾多錢咧，跟住係完全 out of 我嘅想像 imagine 嘅。咁所以咧就放棄咗啦。咁淨係啲 Kiva 先啦。咁咧應該大家會係第一次見佢，亦都係最後一次見佢。咁跟住咧之後咧，我就會將佢上色噶啦。咁應該咧佢就唔係咁嘅樣噶啦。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多啦。咁嚟緊會講啲咩咧？我唔知講咩好啦。咁咧嚟緊咧就講咗啲 Gaia Memory 先啦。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多啦。咁就下次見啦，拜拜。